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示範喺 Power Query 裏邊咧點樣好似用一個 VLOOKUP 嘅 function 將兩個 file 可以連結。好啦，今日先睇下要示範嘅 file 先啦。第一個 file 咧就係一個 work hour，呢個 work hour 咧就係好似喺啲 ERP 系統咧download 出嚟嘅 raw data 嘅資料噶嘛。我或者打開俾大家睇睇先。嗱，呢個導出嚟嘅資料咧就係有一個叫做 staff ID 啦，同埋有日子啦。同埋喺每一日嗰個 work hour 係點樣啦？將呢個 staff ID 咧連接出嚟，攞到呢個 staff 嘅名係乜嘢啦？同埋佢個 job title 係咩？咁做一個好簡單嘅 report。好啦，咁再睇埋嗰個 staff information 嗰個資料啦。咁第二個 file 咧就叫做 staff data 啦。咁呢度有個 table，呢個 table 咧就係叫做呢個 table 咧就裝咗嗰個 staff ID 啦，同埋名啦，同埋個 job title。好啦，咁呢兩個 file 一陣間就會做喺 Power Query 裏邊咧，就做一個連結。好啦，咁或者 close 翻去先啦。咁呢個 work hour 亦都 close 埋。咁啊，開一個新嘅 file，咁啊做呢個 report。好啦，咁開咗呢個一個新嘅 worksheet 之後咧，我哋行一個 Power Query 啦，咁啊撳 data， 然之後喺最左邊咧就 get 咧就係 from workbook。咁第一個咧，我就先攞個 work hour 出嚟先。咁我就擺喺個 working folder 度嘅，撳落去。咁第一個咧就攞個 work hour 啦，咁就 import。咁 import 咧，咁我哋睇啦，咁啊喺個 worksheet one 嗰度撳落去。咁佢就會 evaluate 個 worksheet 咧，佢就會問你呢一個 data 係咪你想要嘅 data？ 咁應該就係啦。咁啊有3個 column， 咁我哋就撳呢個 transform data。咁攞咗落嚟之後就睇一睇啲資料有冇問題啦 ，staff ID 呢個日子啦，同埋 work hour， 咁冇問題啦。咁我哋再攞埋嗰個 staff info 嘅 data 落嚟，咁我哋撳 new source 呢邊 file。再撳 Excel workbook， 咁同樣啦，喺個 working folder 裏邊再攞埋嗰個 staff data 落嚟 import。咁個 staff data 咧已經係擺咗係一個叫做 table 噶啦，已經。好啦，咁啊撳落去，然之後撳 OK。好啦，咁你見到咧？亦都係啦，嗰3個 data 已經放咗落嚟啦。咁而家咧，我哋喺去翻第一個 data 度先啦，個 worksheet。呢個就係一個 work hour 嘅 file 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做一個 query 嘅 match。喺呢度咧，見到有個 merge 嘅 query 啊，撳落去。咁咧，佢就問你啦，第一個 worksheet 你想連接邊一個 column， 咁就 select 咗佢。咁撳呢一個 staff ID， 然之後下低咧揀邊個 table。咁其實咧第一個已經揀咗叫 current 啦，第二個咧我哋就係嗰個 staff data 啦，撳落去。咁你哋都顯示咗3個 column 出嚟。咁我哋要做連結嘅 column 咧就係 staff ID 啦，咁撳落去。咁下低呢一度咧，佢又同你選擇咗一個啦 ，left outer。咁呢個就係all from first， 即係話呢一行咧就全部都要 show 出嚟嘅。然之後 match from second， 咁咧就會攞呢一個 second 做一個 match。好啦，咁你撳落去。好啦，咁你見到咧，佢已經連結咗啦。呢個叫做 staff data 個 table 咧已經擺咗呢度啦。咁我哋就撳呢個掣，呢度有個叫 expand 嘅 expand 佢。咁咧呢度咧，我哋咧呢度有3個 column 啊。其實我哋要咧只係要 name 同埋一個 job title。咁我哋 deselect 咗佢先，然之後就係揀 name。同埋 job title， 因為 staff ID 已經有啦，唔需要再攞埋出嚟啦。咁撳落去，好啦，咁你見到咧嗰個 name 同埋嗰個 job title 已經擺出嚟啦。咁我呢度改一改去啦，我係 double click 呢個 header， 我淨係要個名嘅啫，改咗好睇啲啦。咁呢邊亦都係啦 ，double click 佢，然之後要個 job title。好啦，搞掂。咁然之後去翻最左手邊咧 ，close and no，
揀選，然之後我哋 close and no to。好啦，咁我哋做一個 pivot table 啊嘛，咁撳耐，然之後揀翻 existing worksheet 啦 ，A1。好啦，咁喺嗰個 pivot table 嘅 field list 嗰度咧，我哋喺度咧嗰個 job title 咧就擺喺個 row 度，然之後跟住咧擺個 name 擺喺下低，咁然之後咧就嗰個將嗰個 work hour 咧就擺喺個 submission value 嗰度。好啦，咁你睇翻呢邊嗰個 pivot table 咧，咁就好清楚啦。咁先前淨係得 work hour 嘅資料咧，透過一個 merge query 咧，咁可以將嗰個 staff 嘅 information 個名啦，同埋嗰個 job title 可以連結埋一齊，咁啊好清楚睇得到啦。好啦，咁啊呢個示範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可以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好啦，拜拜。